热血制造最强频道 passiontimes.hk。 各位同学大家好，咁就今日系我哋热血少年军第一日嘅课堂啦，咁样咁系虽然我哋就冇咩开学礼嗰啲咁样，咁啊，但系今日都算系我哋第一次嘅聚会咁样，咁我哋会有为期大概一个月嘅课堂啦，咁样。咁我哋會有唔同嘅課程啦，會有文科嘅課程啦，會有運動嘅課程啦，有啲boxing嘅課程，同埋我哋會有一個叫咩嘅嘉賓型咁樣。咁係介紹下先，咁我就係今次呢個咁要全軍嘅一個發起人啦。咁啊，鬱敏咧亦都係我哋其中一個主要嘅導師啦。嗱，咁啊，另外咧，我身邊嘅呢位我哋嘅我哋暱稱佢啦，叫英軍啦咁樣啊，你可以叫佢英軍，係啊，你可以叫佢做温生啦咁樣啊。咁啊，我哋嘅教練温教練咁樣，咁啊，我哋要全軍總教練。咁係嗰個習慣營咧，就係温教練咧就會同大家一齊咧就度過呢一個三日兩夜嘅訓練營。咁一陣間都會有一個整個課程嘅 schedule 嘅時間表咧，就係會同大家去講翻成個流程嘅。咁今日咧第一日咧雖然呢個一個免費嘅課程啦，咁隨便坐，陣間先同你做翻個點咧。嗱，今日第一日有幾樣嘢想同大家去分享一下。我哋成立呢個野少年軍嘅目標咧，個目的咧。就是希望呢因為我們都覺得香港現在的環境和那個情況，無論是教育的方法，學校的學校那種這樣的上學的 上課的模式，班學的模式，和那個課程的內容呢，都有很多偏頗的地方。當然我們只是一個很短期的一個這樣的訓練計劃，咁但係亦都唔可能咧喺一個咁短途嘅訓練計劃入邊咧，去取代到學校嘅功能。咁但我哋希望借呢個機會咧，可以建立到大家嘅一個咁樣嘅團隊，或者係一個大家有共同價值嘅一個體系。咁往後我哋都會有更多嘅計劃同埋活動咧，係安排去俾大家。咁我哋希望可以借呢個機會咧，令到大家幫到一添人出嚟，係可以大家分享到共同嘅價值。咁所以呢個只係一個短期嘅課程，只係一個起步。但係希望往後我哋有更多資源嘅時候，我哋會有更多跟進嘅活動啊，同埋一啲分享啊、課堂啊各樣嘅嘢，可以去同大家繼續分享。呢個是我們一個試行的計劃，大家來到參與這個計劃也是我們這個試行計劃的一部分。在這個過程裡面想跟大家講幾樣東西。第一，雖然這個是一個免費的過程，一個免費的計劃，因為得到很多的熱心的朋友去資助，所以就得以達成這個計劃，大家都無需要任何費用就可以參加到這個計劃。但是我很希望一件事，就是正如我剛才開始所說，這個我們不是一些補習班，亦都不是一些暑期的活動班，所以呢你們不是我們的客人，你們是我們的少年軍的成員。所以呢有一件事希望今天可以跟大家分享，或者是希望可以給一個訊息大家的，就是我希望大家都在這個過程裡面去盡量去跟隨我們所定下來的一些紀律和規矩。因為最主要的，我希望大家可以有一個承擔，和有一個commitment 去參與了這個計劃，去參與這個團隊，成為這個少年軍的一份子。雖然那個不是一個收費的課程，但是重點不是你有沒有給到錢啊，重點不是你有沒有蝕了一些堂，重點是你 commit 了，承諾了去參與這個計劃。我希望大家可以去盡你的投入你的精力，投入你的熱情去參與這個計劃的當中，然後
大家能夠帶走啲乜嘢，或者喺入面可以揾到啲乜嘢，最後揾到嘅係屬於你哋自己嘅。咁啊，希望大家去去，無論上堂啦，或者係接受訓練嘅時候啦，都盡量去參與、投入，同埋去按照導師以及教練指示去進行我哋呢個計劃。今日係第一日啦，咁嚟緊會有好多好多唔同形式嘅課程啦，咁樣。咁最希望嘅大家係可以建立到一個團隊嘅關係。咁呢個團隊嘅關係，或者呢一個咁樣嘅夥伴嘅關係，往後會為你帶嚟幾多影響，我哋暫時未知道，但係我相信佢會為你哋的人生帶來了不一樣的體驗。這個就是今天我想跟大家分享的。再一次感謝大家參與這個計劃，多謝大家。接下來就交給我們的總教練阿英君和我們講解。咁樣在這個為期差不多一個月 的教育課程活動期裡面，其實我負責的就是很短短的一部分，就三日的一個教育訓練型的東西，大約八月份的時候會去啦。咁你哋知道我平時係做啲乜嘅咩？我平時係訓練黃健大嘅體能訓練到 ADI 啊嘛。好嘢！但係就唔需要擔心嘅，我會因應你哋唔同嘅狀況去訓練。其實個原因係乜嘢呢？嗰三日嘅訓練營咧，想達即係我自己想達到嘅目標咧，係建立到你哋嘅自信。其他你會唔會變得超人？我唔係太在意嗰樣嘢。其實帶個來源係點樣咧？即係好多嘢我教唔到你。譬如要思辨要嗰種文字嘅咁有文化，咁啊要好多歷史啊或者學識上面嘅，我哋有都講咗出啦。咁我希望我教到你嘅都係我識嘅嘢。譬如點樣去？尤其是我剛才講到話要建立自信，我希望在兩個方面可以建立到你哋咩方面嘅嘢啦。第一就體能啦，你哋十幾歲過十幾歲會大隻啲啦，有啲細隻啲啦。咁細隻啲嘅就可以練到一個好啲嘅體能，其實體魄出嚟咁你學生仔啊嘛。咁行出嚟挺直啲、挺拔啲嘅話，個人都自然就有自信啲啦。另外一方面，點解會係一個叫做訓練型嘅，即係喺夏令營訓練營？即入廳啦，簡單啲嚟講，裏面去選擇咁樣嘅地方去嚟到做一個訓練，係 aim for build up 你哋嘅自信咧。就係、是、你喺你長大或者平時生活嘅環境裏面咧，其實都係多數喺學校啦，同人去接觸嘅時候都係喺學校裏面啦。咁你其實而家嘅譬如學校啦，或者個學習環境，通常都係好競爭性好大嘅，大家都爭緊唔同嘅爭緊學位啦，爭緊分數啦。好難有一個環境係大家共同去做一件事 去得一個成果係大家互相合作嘅。即係或者同學功課差唔多啦，嗰啲我好做嘅，但你哋唔好做啦。所以喺嗰個叫做 camp 裏面咧，會譬如有好多平時你哋接觸唔到嘅環境啦，未試過面對嘅挑戰啦。咁當你面對一啲未試過、未見過嘅嘢嘅時候，好需要嘅就係你哋同伴互相嘅幫助。正如頭先咁講，每一個人有唔同嘅啲技能、唔同嘅專長。你大隻啲，你可能可以體力勞動多啲，為咗你即係同伴啊。可能我哋有好重嘅嘢要負擔嘅時候，你可以出多一分力。譬如我哋有兩個女仔啦，女仔可能即係思考各方面就細緻少少啦，咁就另外嘅可能有聰明啲，有跑得快啲，各種各樣嘅人喺同一個團體裏面咧，就可以發揮到好大嘅力量出嚟啦。而當你感受到你同伴嘅力量嘅時候，自信就係來自嗰度。正如我喺呢一個團體裏面，我自己嘅團體裏面有唔同各種各樣嘅人，當佢哋企喺我後面或者我企喺後面，互相去幫助嘅時候，呢個團體你可以感受到個好大嘅力量，然之後你嘅自信就來自於嗰度。這個是我希望在入camp的時候可以令到你們學得到的東西。聽每一堂不同的老師 的指示，有一個我就我自己會很著重的地方就是手勢就這樣先，我先說這麼多。好，
咁就今日係最主要同大家打招呼嘅，咁今日就係玉敏上課嘅時間嘅，咁我哋接落嚟嘅時間咧就交俾玉敏啦，咁樣就唔該曬，唔該曬。